我哋翻嚟今日嘅講道，今日嘅崇拜有特別嘅安排，其中最重要嘅原因，我唔知道究竟大家睇緊呢一段片嘅過程底下，應該好正常呢，就係大家坐喺屋企嘅。大家頭先呢就睇咗一段少年軍嘅片段。今日同大家分享嘅題目都同呢一班年青人有一啲嘅關係，就係不可叫人小看你年輕。但係即係要留意咧，嗰條片咧其實唔係班導師剪出嚟嘅，係班小朋友咧自己搞出嚟嘅。即係今日嘅小朋友，你真係唔可以睇小佢哋啲即係嗰啲 IT 知識啊，所有嘅安排啊，全部都係佢哋自己搞嘅。即係大家冇覺得我哋即係有少少老懷安慰咧？特別係嗰啲即係資深嘅少年軍嘅導師睇到呢條片之後，除咗佢向你鞠躬之外嚇，或者俾個 like 嘅手勢你。我哋見到呢班小朋友，我哋會有啲咩感覺咧？即係除咗覺得好安慰，特別其中有一個咧就係即係導師嘅小朋友嚟嘅，佢望到佢嘅時間，唔知佢會覺得點咧？大個啦！我哋會發現到小朋友大個一路喺佢生命軌跡裏邊成長，我哋會發現到好重要嘅喺佢人生裏邊要面對一樣嘢叫 DSE 嘅。大家知唔知道咧？啱啱過去 DSE 有24位狀元啊，而24位狀元裏邊20個都話留港讀醫㗎。大家有冇留意過呢段新聞？即係我嘗試咧去抄翻呢啲新聞咧，其實之前一年呢，有16位狀元，60%都係讀醫科嘅喎。如果我哋再試下，再抄多前一年呢，24年嘅時間呢，10個狀元有8個呢都係讀醫科嘅。使唔使再揾呢？2023年裏邊呢，即係有4個狀元，3個都係讀醫科嘅。大家試下估下啦，嗱，你覺得2027年係咪即係嗰啲狀元都係集中讀醫科呢？我哋不禁要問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做乜嘢香港而家啲即係所謂狀元全部走晒去讀醫科，冇按國家嘅要求去做太空人呢？呢個值得我哋好好嘅想，究竟佢哋喺成長嘅階段嘅裏邊，佢學習緊啲乜嘢，或者佢嘅前輩點樣教佢嘅呢？我哋試下進入今日即係提摩太前書，我哋去到第4章嘅經文，去到第4章嘅裏邊，繼續都係處理緊以弗所教會嘅問題啊。之前呢，我哋都一路去分享到以弗所教會有啲咩事啊。我哋大家都會知道喺以弗所教會裏邊，佢哋集中即係好多時候就係啲女性嘅問題，而當中背後牽涉緊嘅就係嗰個女神嘅問題啊嘛，阿米底斯啊。咁當然呢一個嘅問題點樣引入去教會，或者喺教會裏邊帶出咗啲乜嘢嘢啊？我哋去到第4章嘅時間，我哋會睇到一個所謂禁慾嘅主義。保羅係透過相關嘅內容去提醒提摩太，去面對呢啲事情嘅時間應該點樣處理，就好似係上一代教下一代去點處理。同樣地，大家要留心咧，嗰啲符號係咩啊？係我睇嘅，大家咧就睇翻咧就係相關嘅經文就可以啦。4章第1節上半節咁樣講㗎，聖靈明說，在後來嘅時間，必有人離棄真道，聽從那引誘人嘅邪靈同埋鬼魔嘅道理。經文裏邊帶出咗一件事，聖靈好清楚明確地講。4章1節無啦啦開始嘅時候做咩講聖靈呢？其實佢係接續住上文3章16節，即係嗰個讚嘆、嗰個讚美嘅祈禱啊！呢個奧秘佢係以肉身顯現，藉着聖靈得顯為義。第一次出現聖靈嘅地方喺3章16節，所以去到第4章第1節嘅裏邊，保羅喺呢度特別再提聖名，好清楚嘅講咗乜嘢？喺後嚟嘅時間，後嚟嘅時間係講緊末時定係之後嘅時間呢？保羅呢度冇明確講明，不過佢講清楚之後一定有人將會
親自離開咗個信仰。弟兄姊妹有冇去想像到教會有人會離開咗個信仰呢？我哋返教會都一段時間，喺你身邊出現嘅人，有冇人真係離開咗呢？當然個問題就係點解佢哋會離開？保羅喺呢度提咗佢離開嘅原因，因為佢哋聽從嗰個字可以理解成為專注喺嗰啲誘惑人嘅邪靈同埋鬼魔嘅道理。點解會有啲鬼魔嘅道理，會有啲邪靈嘅道理出嚟呢？首先，保羅提醒教會嗱，唔好覺得好奇怪先。其實我哋今日都好多時候面對呢啲好多千奇百怪嘅道理嘅噃，我哋好多時候唔知點解又會聽咗，又會覺得嗰啲係啱嘅。去到第4章第2節，保羅跟住教導，中文和合本將佢翻譯成為：這是因為説謊之人嘅假冒，這等人嘅良心如同被熱鐵烙慣了一般。驟眼睇和合本嘅翻譯咧，我哋唔好知佢講乜嘅。如果你試下睇翻新漢語嘅翻譯，你會更加清楚。新漢語咁樣譯㗎，這些教導是出於説謊者嘅弄虛作假，即係話，即係嗰啲即係上文所講咩邪靈啊、鬼魔嘅道理咧，係出自於嗰啲説謊者啊。現在中文譯本將佢譯成為騙子啊，呢個係騙子嘅伎倆。而呢啲騙子、呢啲説謊者係點呢？佢哋嘅良心係被熱鐵烙慣，或者現代中文譯本將佢翻譯成為被熱鐵烙死咗。其實準確啲嗰個字就係代表緊乜嘢啊？麻木咯。即係話其實去講鬼魔或者講邪靈道理嗰班人啊，其實佢哋自己都麻木咗。佢哋覺得佢哋所講嘅係啱嘅，跟住就繼續點啊？繼續喺教會裏邊講佢哋所信嘅嘢咯，跟住講到點啊？好似真咁樣。去到第4章第3節上半節，佢交代佢哋講嘅內容包括啲乜嘢嘢？就係禁止嫁娶，又禁戒食物。當然禁止嫁娶嗰度好明顯，好大機會牽涉緊一啲希臘嘅嗰啲嘅形而上嘅想法。即係其中一個，即係喺所謂早期諾斯底主義嘅當中提到，肉體係唔好噶嘛，所以搞埋跟住嗰啲婚嫁、噼里咔啦，全部都係唔好嘅。當然亦都牽涉所謂食物一啲嘅規條，呢度冇詳細交代，所以唔係好知佢搞乜嘅。但係保羅跟住喺下半句講呢一啲嘢，喂，神所做嘅喎。大家熟悉創世記嘅經文，大家更加明白，即係上帝創造點啊？即係人類就設立婚姻。創造好多嘢，食物俾人所用，嗱，呢啲全部都係神所做嘅。跟住後半句交代就係叫那些信而明白真道嘅人，佢想搞乜嘢？佢想處理嘅就係眾忠信嘅人，其實已經知道。即係其實喺教會裏邊，你應該學習咗上帝嘅説話，你應該明白咗上帝嘅真義，你知道你信緊乜嘢嘅。你唔好受嗰啲點啊，似是而非嘅道理所影響。跟住後半句佢想交代就係感謝着領受。感謝呢個字，即係其實我哋常常即係返教會常常講嘅，或者你成為基督徒之後，常常都講嗰句説話，多謝神。喺好多時候探訪一啲長者咧，即係長者好多時候咧，即係好難同佢講好複雜嘅福音噶嘛。通常咧，我都會同佢講簡單2句祈禱。嗱，呢2句必用嘅，所以神學生啊、鄭姑娘都可以學下啦。去探訪呢啲呢一個嘅長者嘅時間。你教佢幾多都冇用噶。總之需要即係耶穌幫你嘅時間，你就講耶穌幫我啦。其實講教佢呢個祈禱好掂噶。佢一遇到任何困難，耶穌幫我啦。咁耶穌幫咗佢之後要講乜嘢啊？感謝耶穌，感謝耶穌。所以當啲即係長輩成日都話多謝牧師，多謝阿鄭姑娘嚟探我等等，我哋就會話唔使多謝我哋，要多謝邊個啊？多謝耶穌。多謝耶穌，就正如就係呢一度第4章第3節下半節所講，感謝着領受，要多謝嘅係多謝神。其實背後想講乜嘢？
保羅常常提醒你向邊個多謝，係認定邊個先至係次要嘅主。弟兄姊妹，你真係要明㗎噃，邊個先至係主？嗱，跟住你翻到第4節講乜嘢啊？凡神所做嘅都係好嘅。好呢個字好緊要嘅，大家記住，好即係點呢？即係抵就好啦，即係平就係好啦。除此之外，就有啲乜嘢係好嘅？神所創造嘅係好嘅，神眼中認為好嘅就係咩啊？好嘅。大家記得創世記開始嘅時間，上帝創造呢個世界啊，神看是咩啊？好的。乜嘢係好？係按照神嘅標準去定，唔係嗰班人去決定。特別喺教會裏邊，所謂提出嗰啲禁嫁娶啊、禁食物，佢認為呢啲係咩？好嘅。但係佢卻忘記咗神創造呢啲嘢嘅時間係好嘅噃。嗱，佢後半句再講多次，若感謝着領受，同一個字出現咗2次嘅。同一個字出現2次就係強調嘅意思，即係話你要常存感謝。其實個意思係乜嘢？其實嗰個意思就係你喺生活裏邊認定緊邊個係你嘅主。當然你要認定邊個係主嘅時間，你就知道嗰啲係好嘅。下半句即係下幾節咧，會繼續再講。喺神眼中冇一樣嘢係可以棄絕，都因神知道，即係都因神的道和人的祈求成為聖潔了。成為聖潔就係嗰個直譯嘅意思，就係經常被奉獻俾神。即係其實嗰個意思係乜嘢啊？係分別為聖，分別出嚟嘅意思。即係話上帝揀選我哋成為佢嘅信徒，成為佢嘅子民，最重要就係你有冇同呢個世界分別出嚟。當然即係保羅好大機會喺呢度提醒提摩太，亦都提醒以弗所教會，你要從當地嘅文化同當陣時社會嘅即係習慣分別出嚟。留意佢特別提到神嘅道同埋人嘅祈求。神嘅道有啲咩功用啫？就咁寫咗出嚟，係要人點啊？實踐嘅。神願意行上帝嘅道，代表緊你願意忠於佢。你向邊個祈求？你向邊個祈禱？其實你係認定緊邊個係主。弟兄姊妹，你有冇認定上帝先至係你嘅主呢？還是你覺得你自己已經搞掂晒，你已經代替咗上帝呢？我哋今日返教會好多時候要常常謹記嘅一件事，邊個先至話事？從來都唔係嗰啲你哋選出嚟嘅執事，當然更加唔係我啦。其實邊個係主啊？呢個常常我哋要諗嘅。我哋究竟有冇行喺上帝嘅道？有冇跟住上帝嘅吩咐去做？呢個成為我哋要學嘅地方。當保羅提醒提摩太，教會有呢一大堆問題，有一大堆事情，提醒佢，喂，邊個係主嘅時間？喺第4章第6節一路開始就係講跟住點做。4章第6節開始嘅時間上咁樣交代㗎。你若果將呢啲事提醒弟兄們，呢啲事即係上文啦。上文一路交代就係教會裏邊有禁嫁娶啊，有即係食物，即係有班人覺得食物係有問題㗎。保羅就提醒提摩太，嗱，嗰啲冇問題㗎，係上帝創造㗎。不過你要認清緊邊個先係主，邊個先係話事，去提醒提摩太，喂，你要將呢啲嘢話俾弟兄們知。提醒嗰個字咧，可以理解成為指出，但係有另一個意思就係躺下。其實係咩意思啊？躺下就唔係叫我提摩太躺平。躺下意思其實代表緊你唔好高高在上去話佢哋。係嘅喎，大家自己要知道係咪？好多時候即係喺教會嘅當中，我都會面對一個處境。牧師你話啦，係好多時候都係咁噶。即係琴晚到而家，即係弟兄姊妹都問緊我，喂，究竟星期日究竟點啊？咁我就會話睇下天文台點話啦。
唔係我話個風唔好嚟就唔好嚟㗎啦，唔係我話個風打去隔離就打去隔離㗎啦。我哋好多時候要明白，我哋真係好有限嘅。特別我哋好多時候勸勉身邊嘅人嘅時間呢，嗱，你要聽我講嗱，啲嘢係咁嘅。即係我會唔會好似一種高高在上嘅心態去點啊？去唔係提醒，嗰叫做點醒你。嗱，我即係記得昔日即係喺教會嗱，同天傳冇關，所以大家唔好對號入座啊！我昔日喺教會嘅時間，好多時候咧，即係好聽到啲長輩成日都即係指點我㗎，即係提點我啦，或者叫做提點我。嗱，你要咁做，如果唔係，將來你又會點點點。係嘅，通常我嘅答案都話係嘅，當然都係嘅。係咪？你提我啫，我都好多謝你提我咯。但其實我已經唔好記得佢提我啲咩。總之我記得係有個長輩提我咯，一種高高在上嘅感覺。保羅特別提醒提摩太，你唔好高高在上去提醒。當然提摩太本身係咩呢？應該都係教會嘅領袖嚟㗎噃。咁當然佢究竟係咪好似即係教會裏邊嗰班啲家主？我喺呢度交代嗰啲所謂自稱為領袖嗰班人，佢哋都好高高在上。點解？因為佢喺社會上就係高高在上㗎啦，喺社會一定嘅身份同埋地位，可能喺政府做到好高層，佢嚟到咪提點你咯，好自然㗎喎。特別喺教會，特別可能喺以弗所教會裏邊，保羅將教會交俾邊個睇住啊？提摩太㗎嘛。但係保羅提醒提摩太嗱，躺下，即係嗰個提醒嗰字係躺下，唔好高高在上去話俾弟兄們知道。嗱，咁樣做就係耶穌嘅好執事。大家記得我上個禮拜同大家分享執事係咩啊？係服侍嘅人嚟㗎。特別佢提咗個字嘢，好呢個字，大家要留意呢個字好重要，後邊要再講啊。嗱，跟住後半句講咩啊？喺真道嘅話語同埋你向來所服從嘅善道上得了教育。首先嚟講咧，佢又再講多次乜嘢啊？即係真道上嘅話語，其實嗰個字本身就係信仰或者忠信上邊嘅眾説話。當然個好大機會就講緊聖經嘅。如果用今日嘅理解，即係話其實喺呢啲嘅信仰裏邊，你唔係單單係來自我保羅教導你嘅，係上帝嘅説話教導大家嘅。所以通常都唔好話牧師話㗎咯噃，係你同聖經裏邊你學咗啲乜嘢，而你留意係你向來所服從嘅咩善嘅道上邊。中文和合本將佢翻譯成為善，但其實嗰個字都係好嘅，即係好嘅執事同埋善嘅道。大家記唔記得上文呢第4節都有個好字㗎？佢連續講咗幾多次好啊？係3次好嘅。乜嘢係好啊？大家記住，好嘅意思就係上帝認為好嘅。咪就係好，其實背後就係你跟住上帝嘅説話去做，咪就係好咯。嗰啲你已經跟隨嘅。弟兄姊妹，你今日有冇跟住上帝嘅説話去做，還是你係跟緊嗰種傳統嗰個出邊世俗嘅方法？當然，我常常都要提醒大家嘅，你要明白真道，梗係要上主日學啦，你要讀好你嘅聖經啦。你先知道點樣跟從㗎嘛？特別好多時候聽到啲弟兄姊妹話：我已經識晒㗎啦，咁多年我翻嚟教會都熟晒，冇問題㗎。你熟晒咪去幫手教咯。我以前細個翻教會嘅時間，常常都聽到啲前輩講㗎嘛，即係前輩即係嗰啲主日學主日啊，跟住咩聖經教育主日啊，嗰啲講完嚟通常都要講嗰幾句㗎。我仲記得㗎喎，竟然。就係唔係做主日學生就要做咩話？主日學老師，你唔識，你唔係去學，咪去幫手教咯。弟兄姊妹啊，你發現到你每次教聖經咧，或者教主日學，你就會知道，咦，原來仲有好多嘢可以學㗎噃。特別讀緊神學嗰啲咧，你更加清楚知道係咪？好多時候我哋都會發現到好多嘢都要搞佢嘅。嗱，去到第4章7節，佢跟住搞乜咧？佢話：只要棄絕嗰啲世俗嘅言語同埋老虎荒謬嘅話。嗱，當然咧，第一件事咧就唔係講緊啲長輩，特別啲即係老姊妹所講嘅説話。
老虎咧就唔係好知佢搞乜嘅呢度，不過咧就好明顯咧，老虎方面嘅話一定係黐翻住嗰個咩世俗嘅言語嘅，係擺埋一齊嘅兩個平衡嘅。咁即係話其實講緊世俗嘅説話，當然咩叫世俗嘅説話？直譯嗰個意思就係講緊嗰啲唔敬虔、唔屬於上帝嘅，即係嗰個字本身就係 ungodly 啊嘛，英文即係非神嘅説話。即係啲唔係忠於上帝嘅説話，嗰啲唔好教啦。即係嗰啲，即係今日我哋常常都即係好多時候接觸到世界好多唔同嘅方法㗎嘛。即係好多時候世界方法都即係佢哋覺得好有用嘅，但係嗰啲係咪真係啱教會咧？但係佢最重要就係你唔好跟世界嗰套，唔好跟嗰啲唔屬於上帝嘅嘢。但係跟住後半句有趣嘅地方就係講，在敬虔上要點啊？操練自己嘅。當然咩叫敬虔上操練自己咧？直譯嗰個意思就係你要操練自己達到敬虔啊！即係話其實對於即係保羅嚟講，我知道提摩太你已經做晒或者做緊我要你做嘅嘢，或者你已經做得好好，但係你唔好單單停喺呢度，你要繼續努力。努力去到咩地步，咪就繼續達到敬虔咯。敬虔呢個字喺4章8節再講多次嘅。操練自己益處還少，唯獨敬虔凡事都有益處。弟兄姊妹，請你睇清楚，唔係叫你唔好做運動嘅呢度。嗱，做運動都好重要㗎，啱唔啱啊？Herman，好重要㗎。操練身體，佢只係益處還少，唔係代表冇益處㗎。但重點佢個焦點係好似放翻喺當時社會裏邊，大家好似大家記得嗬，即係嗰啲咩奧林匹克咧，就來自點啊？希臘嗰種即係或者羅馬嗰種傳統噶嘛，即係展示肌肉係好有型噶嘛。雖然我冇，但係重點係乜嘢啊？唔好單單望住嗰度，要望住乜嘢啊？敬虔。佢要保羅點啊？保羅提醒提摩太要點啊？操練敬虔，敬虔先至重要。而4章9節再講多次，係可信嘅，係可佩服嘅。即係好緊要嘅一樣嘢就係唔好你認為，大家唔好認為今日呢一刻你已經做好，嚟緊仲要繼續努力學習敬虔。4章10節一個好重要嘅表達。嗱，我哋一齊讀好唔好啊？預備起，我們勞苦努力，正是為此。因我們的指望在乎永生的神，他是萬人的救主，更是信徒的救主。保羅好重要交代就係點解要搞嗰個點啊？唯獨敬虔或者操練達到敬虔，因為我哋正係一齊為呢件事努力。嗱，你留意咧，佢唔係單單提醒提摩太，你要勞苦努力，正是為此，因為你嘅指望在乎於永生神。佢講緊乜嘢？我哋即係由一個點啊，一路好似一個個人嘅勸勉，而轉變成為一個眾數。保羅從來都唔係單單只係從佢嘅角度，嗱，你聽我講，你跟住我做。而想背後講緊呢個信仰係一種點啊？整體性。呢個整體性係由點啊？由耶穌基督教導使徒們一路教導提摩太下一代信徒。你一路跟住嘅唔係單單係我保羅，係成個道統上要點樣處理。保羅提醒提摩太。我哋都係咁樣，所以最後佢提醒提摩太，你要吩咐人，你亦都要點啊？教導人。保羅又提醒提摩太，唔好停喺你自己，你自己喺信仰有幾高超修為唔重要，你要教導到人，亦都要繼續吩咐人。大家記唔記得係咪？我哋有呢一個即係全年主題噶嘛？雖然大家唔好重要，16字真言你背到未呢？但唔緊要，最重要嘅大家要知道，我哋係引用以斯拉記嗰節金句噶嘛？大家又記唔記得呢？唔緊要，下次翻嚟教會請你望翻個牌匾就得噶啦。以斯拉唔單止點啊？
即係教導啊嘛，係佢自己親身體會過、明白過，先至能夠去教導人嘅。今日我哋每一個教導聖經咧，最重要唔係一套知識，係教導話俾佢知呢個信仰係真嘅。呢個信仰點解係真嘅？因為我哋都經歷過。正係保羅曾經第一手經歷過，佢提醒提摩太你要同樣經歷。佢亦都提醒提摩太你都要繼續教導人。最重要嘅進入今日嘅主題就係要作信徒嘅榜樣。弟兄姊妹，你可唔可以話你係信徒嘅榜樣呢？唔可以擰頭㗎，你將來就係，而家未係，你要學。嗱，你要學後邊嗰個就得㗎啦。所以大家一定要明白呢樣嘢。當然我哋要問一個咩問題啊？好熟嘅就係點啊？嗰啲咩青少年主日咧，你實係講呢句㗎嘛？不可叫人小看你年輕。嗱，你年輕我咪係咯。你小看你年輕，總要在言語、行為、愛心、信心、清潔上都作信徒嘅榜樣。好似係嗰啲咩鬼青少年團契啊、青少年乜乜嗰啲，即係嗰啲團訓嚟㗎。嗱，大家要留意佢搞乜嘢先。嗱，按照啲釋經書話嘅就，我冇去 fact check，亦都冇問過 AI 嘅。究竟提摩太有幾大？估計咧，估啫，你放心啦。有啲人話佢40幾嘅，40幾都年輕。放心啦，有人都話我年輕嘅，我即刻同佢講，我出年攞2蚊嘅，或者2折㗎啦。咁你2蚊2折好大咩？我今年已經唔知80啊嗰啲咧，同喺我面前嗰啲，我記得有一次咧，返到即係神學院嗰啲乜嘢，即係校友祈禱會啊，我就被我哋嗰屆咧就編排埋嗰啲即係畢業40年嗰啲咧。咁我去到，我哋都係畢業咗20年啫，去到畢業40年嗰啲面前，我哋就係好年青。跟住佢哋話：你哋好年青啫，跟住你哋要繼續努力啦，將來要取代我哋。我睇真係望住佢哋。當然啦，我啲前輩畢業咗神學院，畢業咗40年，仍然喺前線侍奉緊，你就覺得有啲恐怖㗎咯噃。係啊，佢即係勸勉我哋咧，後生嘅要繼續努力。我哋畢業咗20年，有啲已經退咗休添㗎。弟兄姊妹，我好想同大家分享乜嘢？個問題係唔好俾人覺得你唔掂啫嘛。即係如果直譯個意思，咪就係即係冇人覺得你唔掂喎。即係俾人輕視你嘅。當然點解要被輕視啫？因為你實踐上、你生活上真係有啲嘢做得唔好咯。所以其實佢交代咗，你要喺咩言語、行為、愛心、信心、清潔上要成為榜樣。睇要留意榜樣呢個字好重要嘅。當陣時候邊啲人係榜樣？如果你留意當陣時嘅教會係家聚啊嘛，咪就係家長或者個家主就係個榜樣咯。即係話可以咁講，用今日嘅字眼，嗰啲成功人士，我常常都咁講嘛。嗰啲成功人士係我哋嘅咩榜樣啊嘛。嗰啲點啊？好偉大嗰啲牧師就係我哋嘅咩榜樣啊嘛。弟兄姊妹，你有冇諗過？我鼓勵你諗下啫，大家冇咁認真望住我。頭先咧少年軍嗰堆年青人啊，你有冇諗過佢哋係你嘅榜樣啊？大家諗清楚啊！要問阿老 Sir， 你有冇諗過佩蓉啊？佢即係小學翻嚟係咪？佢而家成為隊長咯喎！佢係眾人嘅咩啊？榜樣。大家諗清楚楊永恒，佢會成為大家嘅咩啊？榜樣。大家諗清楚，保羅想提摩太做乜嘢？喺嗰個點啊？大家都認為成功人士有身份、社會地位，跟住點啊？開放家庭去接待大家，你就喺當中成為咩話？榜樣。大家諗清楚點做啊？即係特別神學院啱啱畢業嗰啲咧，或者嚟緊要畢業嗰啲咧，你一入到去就係，喂，你要成為大家嘅咩話？榜樣。唔好玩啦！我仲有好多嘢要學啊，我驚啊，諸如此類。大家要諗清楚，保羅想搞乜嘢？唔係佢哋啊，係你啊，係你兩個啊，要成為榜樣啊！
大家要留心去搞乜嘢啊？不要叫人點啊？輕蔑你年輕，你唔夠資歷啊！我仍然咧好多時候用呢個例子啊！我記得我初初按牧嘅時間咧，即係有一位老牧師咧，成日都見到我就會同我講：啊，你係，跟住就我當然即係有幸見過佢4次，有3次佢唔記得我個名嘅，直至到第4次佢記得啊！當然係因為可能見咗我4次，終於唔好意思唔記得。其實第4次因為我嚟咗天全堂，因為當然我成日都覺得就係因為佢認得天全堂啫。有陣時候都係咁嘅喎，大家要諗清楚，即係唔係你外在做嗰啲乜嘢嘢，或者你喺呢個社會身份上搞過啲乜嘢嘢。現實嚟講，即係我同大家分享就係我而家點啊？喺教會可以好多人識啫，但我一行出即係洗衣街太子道口，邊個識你啊？又真係個噃，你真係覺得全世界要俾面你嘅咩？但係保羅提醒提摩太，你喺教會裏邊要做榜樣，但你做榜樣就唔係好似而家嗰班家主，又或者喺江湖上或者喺社會上一定嘅地位。我講清楚，你喺教會裏邊要點樣成為榜樣？佢話你要宣讀、勸勉、教導為念，直等到我來。大家記得保羅話要同以弗所教會講，我要快啲嚟你度。但係佢話我未嚟之前，你就要去繼續去做一大堆嘢。你能夠做嘅原因，第14節嗰度交代就係因為已經俾咗你嗰個被動式啊，即係嗰個點啊，已經俾咗你就係嗰個眾長老按手賜俾你嘅嘢，嗰個恩賜你唔好睇輕。即係用今日嘅字眼就係上帝已經呼召咗你哋，上帝揀選咗你，唔好輕忽呢一樣嘢。最後15到16節一路交代呢啲事，你要殷勤去做，並要在此專心，使眾人看出你嘅長進嚟。弟兄姊妹，佢喺度交代緊嘅就係你要全心投入去做，係做到乜嘢地步？係做到俾所有人睇得見。弟兄姊妹，我哋必須要問，唔係你做咗，或者你已經做完，係你要做到俾人睇得見。睇得見乜嘢啊？就係之前所講，你要宣讀、勸勉、教導，你要堅持上帝嘅吩咐。你嗰個世界裏邊點啊？跟住上帝嘅説話去做。4章16節一路交代，你要謹慎自己同埋自己嘅教訓，要喺呢事上恒心。其實亦嗰個意思就係你要對自己謹慎，對教導嘅嘢謹慎，而且繼續喺呢2件事裏邊努力做好佢。喺教會裏邊好多時好多嘢要做，特別傳道人咧，好似咩嘢都關佢事嘅，真嘅，即係請得你咧就咩都做晒㗎啦，放心。但更重要係乜嘢？就喺自己嘅見證嘅裏邊，自己嘅教訓裏邊，你所講嘅係咪你生活裏邊所做嘅，係俾弟兄姊妹睇得見嘅？你係示範緊個信仰俾佢哋睇。你話俾佢知道，其實信耶穌係一回咩嘅事。所以佢最後嘅交代，你咁樣做就係能夠救自己，亦都能夠救聽你嘅人。做俾眾人睇係重要嘅，但如果眾人睇得見你之後，又聽你所講嘅嘢去做，呢個先至係作榜樣。大家冇記得之前有一個嘅，即係應該好似係舊年定前年嘅呢個小朋友所講，我咁樣做係好值得嘅，即係俾心機做功課啊，去補習啊，一大堆嘢咧。最重點大家又錯重點，就後邊嗰2個同學啊嘛，大家記唔記得？係一個就係好出奇咁望住佢啦，一個咧就笑笑口望住另外一個啦。大家仲記唔記得呢個圖畫？呢一種咁嘅影像係上一代教出嚟嘅噃。
大家仲記唔記得呢個小朋友啊？有冇印象啊？係啊，我嗰次去即係聽翻喺個華英即係團契群組裏邊，大家諗住下9月就即刻去尋找呢個小朋友啊！即係大家開始諗點解入咗華英就會咁開心咧？雖然我哋有好多華英畢業生嘅，大家留意下，但係點解真係咁開心咧？入咗又代表咩咧？DSE 考得狀元，入咗醫學院又代表咩咧？值得我哋好好嘅想。大家冇留意一個新聞啊？訪問咗個年輕人，我覺得咧地鐵安檢係有必須嘅。佢講緊香港啊，你又會點睇咧？你覺得香港需唔需要有安檢咧？當然我要問點解佢要咁講？好好嘅諗。剛剛華福會結束啊！華福會咧就係即係一個華人組織，跟住搞咗好耐㗎啦，唔詳細同大家交代啦。當中咧，陳世欽牧師對當代華人教會一個勸勉，就係深度剖析世代斷層同埋第二代流失，準確啲就係教會冇咗下一代啫。佢講咗一堆嘢㗎，上網大家可以揾翻嘅。佢講咗核心問題就係信仰係咪真實、透明、坦誠？教會文化係咪承傳、承載緊下一代？世代衝突深層原因就係權力不肯下放，世代缺乏信任，第一代嘅對改變感到恐懼，缺乏承接，欠缺榜樣接納承傳，以及給予下一代真正參與承接嘅空間。你睇完之後，你發現到其實又係講緊一種從上而下嘅勸勉嚟嘅。但係你睇清楚啊，其實保羅點樣提醒提摩太？其實準確啲就係你幾心機繼續做啦，跟住上帝嘅説話做啦，唔係跟住我都係跟住乜嘢啊？一代一代傳一代嘅信仰。佢勸勉保羅面對今日嘅光景，你要點樣喺你嘅處境裏邊做好佢？佢冇俾即係嗰啲叫做點啊？即係使用手冊1、2、3、4，叫佢跟住做。你回應，你做好你自己啦。江丕盛教授嘅 Facebook 講咗句説話好有意思嘅。如果曾經有個時代成為基督徒係好難嘅，佢話我相信而家確實一年比一年更困難，因為而家成為基督徒變得如此容易。我哋會唔會將個信仰搞到好簡單，或者甚至我哋喺示範信仰俾下一代嘅裏邊，令佢哋覺得迷茫，跟住我哋又要求佢哋跟住你一定要跟住我呢套去做，唔跟咧你就唔啱，還是係放手俾佢哋努力做好佢哋嘅本分呢？嚟緊我哋會有德國嘅短宣，我希望大家除咗睇完少年軍嗰條片，就再睇一睇德國短宣嗰條片啦。好食過即食嗰啲。